DJI 嘅 Osmo Pocket 咧，今日終於到手啦！嗱，我記得佢發布嗰陣時咧，引起好多網上討論啊。咁啊，究竟呢一支棍啱唔啱你用咧？係咪你2018年嘅 Best Buy 咧？即刻開箱睇下先。近年咧 DJI 啲 pair 景咧，我覺得都設計得幾靚幾簡約咁啊，好簡單嘅啫。好，一開啦，咁咧就見到支 Osmo Pocket 啦。咁就呢度咧有個 case 嘅。咁啊，有啲說明書啦，有條手繩啦，咁就有個 USB Type C 嘅插電線啦，有 Lightning 嘅插頭啦 ，Type C 嘅插頭啦，好啦，就係咁多啦。嗱，呢支 Osmo Pocket 咧，其實真係非常之細小㗎，咁啊對比翻 GoPro 啦，一罐可樂啦，同埋一支 Gimbal 嚟講咧，佢真係好迷你啊！嗱，咁咧主機咧，今次其實都幾簡約嘅，只係得兩個掣嘅啫。呢個咧就係錄影掣啦，呢個咧就係個 power 掣。咁而側邊咧就喺度插 micro SD 卡㗎啦。下面咧呢度咧就有個 USB Type C 嘅插頭啦，係咁多啫。前面面板咧呢度個蓋嘅，咁打開之後咧，你要見到啲金屬腳嘅，就俾你去配翻你適合嘅 accessory 啦，同埋插電話嘅插頭。其實 DJI 咧今次個設計都幾好㗎。咁呢一個頭啦，譬如話如果你有時我唔插電話啦，咁咧其實你係可以反翻轉插翻，倒翻轉插入嘅喎。咁咧呢度咧就唔會突出嚟嘅。咁而呢個 casing 咧係一個硬膠嘅 casing 嚟嘅，其實佢都好 fit 位啦。咁二來咧佢都有悉心去設計過嘅喎。如果你突咗出嚟嘅時候咧，你都係可以照樣咧插擺翻落個 casing 度喎，因為咧佢預留咗個窿俾你咧，咁去綁住佢嘅。而下面咧就有個位俾你預留叉電嘅，咁啊可以唔使除 casing 咧都可以直接叉電。Osmo Pocket 咧除咗配電話使用之外咧，仲可以獨立使用嘅喎。就上面拉落嚟咧就可以做到支棍嘅 setting 啦，而左至右咧就去揀呢個攝影模式嘅。咁啊有 photo 啦，咁啊有 video 啦 ，video 可以揀 4K 啦、60同30 frame 啦，同埋1080p 嘅。再落就有 slow motion 啦，但係得一個選擇嘅啫，1080p 嘅4倍，即係大概240個 fps 啊。咁啊有 time lapse 啦，同埋 panel 嘅 photo 嘅。即係全景相啊！咁由左背去右咧，就可以睇翻你 SD 卡裏面嘅相片或者 video 啦。咁啊，下向上咧就係控制穩定器嘅模式啊。咁啊，最左上角咧，其實呢個係一個置中嚟㗎。如果你個鏡頭歪咗咧，撳翻去咧就可以去翻正中間啦。呢個咧就係一個自拍模式啦。左下角咧就係控制個 Gimbal 嘅速度啊。而右下角啦，就係控制 Gimbal 嘅模式啦，咁有Time Lock 啦，有 FPV 啦，有 Follow Mode 嘅。咁我稍後咧都會再逐一介紹翻呢3個模式嘅特別之處。咁啊，因為呢部機咧就冇一個 joystick 啊，所以咧就唔可以控制到個鏡頭嘅方向啦，只係可以咧側邊度咧有得可以俾你拉上拉落控制嘅鏡頭嘅向上同向下嘅角度嘅啫。連接手機都好方便嘅啫，只要你裝咗 DJI 嘅 Memo Program 啦。將呢支嘢插落去，咁咧就會即刻 call 咗個 program 出嚟咧，就可以進行錄影或者睇翻啲 video 噶啦。嗱，全個界面咧都非常之易用噶。咁啊喺右手邊你就見到拍攝模式啦，咁啊可以俾你揀翻panel 啊、photo 啊、video 啊、time lapse 啊嗰啲等等嘅。咁而呢度咧就有個虛擬按鈕啦，就俾你可以控制鏡頭嘅上下左右啊，咁啊可以俾你喺呢度去調校你嘅角度嘅。咁校好角度之後咧，就可以用隻手指點一點你嘅主體啦，咁就會 focus 喺嗰個主體上面噶啦。咁亦都可以咧校埋嗰個主體嘅光暗嘅。咁而右下角咧就有個 Playback button 嘅，咁你撳一撳去咧就可以睇翻你 micro SD 卡裡面嘅片啦。咁亦都可以咧即刻下載落你部手機噶喎。咁下載速度咧都可以接受嘅，都有成10 Mbps 噶。咁啊，另外一個 DJI 嘅細心位啊，嗱，而家大部分電話咧都會用殼噶啦，咁啊係唔需要插個殼咧都可以直接插入呢部機噶，咁啊呢個位咧，我覺得係值得加分。
好啦，大家睇完呢個軟硬件嘅介紹之後咧，咁啊呢家當然要拎支 Osmo Pocket 咧落去戶外做個測試啦。咁而家睇緊咧就係 Osmo Pocket 拍出嚟嘅片嚟㗎，咁係 4K 60 frame 嚟㗎。咁啊唔知大家覺得個畫質係點啦？不過有一樣嘢你大家會留意到嘅，就係咧你見到個頭咧真係比較大，因為咧佢嗰個field of view 咧就唔夠廣啊。咁如果你同 GoPro 比咧，根本上咧佢係輸一橛㗎。咁你話如果有冇方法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咧？咁或者咧你哋可以試下用一支咁嘅自拍神棍啊！係嗱，咁樣伸長咗之後咧，咁你會感覺到個頭就真係細咗少少啦，咁個頸咧就闊咗少少。咁或者呢一個咧喺佢未出第二代之前咧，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去解決到呢個唔夠歪嘅問題啊！好啦，咁呢家咧就要試埋咧，佢有3個嘅穩定模式㗎。咁第一個咧就叫 Follow 啦，佢係跟住你隻手，如果譬如話你扭向右啦鏡頭咧都係會照扭向右嘅喎，而扭向左咧佢就會照翻向左啦、向上啦、向下啦，係會完全去跟隨翻你嘅手嘅方向嘅。好啦，第二個咧就叫 Tilt Lock 㗎，咁咧就係將你嘅手將你個相機嘅水平啦打橫 horizontal 水平咧係會 lock 死咗，而只有咧左右係會轉到嘅啫，咁樣咧係唔會喐嘅，係會保持到個水平嘅。好啦，咁最尾一個咧就叫 FPV 啊，咁係一個第一身視點啦，咁就好似你個頭咁嘅。如果你擰向右咧，即刻會擰啦；擰向左即刻左啦、上啦、下啦。咁咧同埋可以做一個好特別嘅效果咧，就係你去呢個叫做垂直轉個鏡頭啊，就可以做啲好特別嘅效果。呢家咧就會試埋呢個穩定器嗰個畫面啊，睇下係咪真係咁平穩啊！我會試行路啦，同埋跑步嘅。
好啦，另外咧，我想講埋呢個攝影模式啊。咁啊，其實佢就可以影相啦。咁不過我諗應該都唔多人會揾呢一部機去影相。不過咧，如果你影 panel 嘅時候咧，全景相咧，其實佢有個優勢，因為咧佢有個穩定器，咁所以咧係你唔需要加腳架啦，亦都唔需要將用部手機打橫打直咁去影啦。咁你就可以好快速地咧影到一張全景相嘅。好啦，呢個 Osmo Pocket 另外一樣好處咧就係影 time lapse 咧係都幾較方便嘅。咁佢亦都有呢個motion time lapse 啦。咁你可以教佢個 interval 啊，佢個 path 係點啊？咁啊 path 咧你可以直接用呢個鏡頭去喐啦。啊，譬如我由呢度開始，咁你撳 record。另外咧，佢都 support 呢個物件追蹤功能嘅。咁只要你括住佢咧，着咗個綠燈咧，咁咧佢就會追住呢個物件咧去攝影噶啦。另外仲有呢個慢動作模式啊。咁不過咧就冇得校任何 setting 嘅啫，只有240個 FPS。嗱，呢部機咧當然有唔少缺點咧要改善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最嚴重嘅問題就係 focusing 啦。因為呢部機咧喺90% 嘅時間咧，佢都係用中間嗰一點嚟做 focusing 嘅。咁啊，假設如果你用手去點一個主體嘅時候咧，當你一喐咗個場景，一喐咗部機咧，佢會甩咗個 focus 嘅，就會照 focus 翻中間嘅。嗱，咁咧就導致咧有好多片咧都係會走焦啊 out focus 啊。咁呢樣嘢咧係極之嚴重，極之需要快啲去改進嘅。好啦，第二樣要改進嘅地方咧就係個 gimbal 頭啊，因為佢個頭咧佢唔係360度嘅，我諗得300度左右嘅咋。咁有咩問題咧？如果當一個tracking 緊嘅 object 咧去緊左手邊啊，佢係最多去到45度咧，佢就停咗噶啦，因為佢個頭唔可以再轉啊，反而向右手邊咧就係可以轉180度啊，去到後面都得。咁呢一個咧就我諗可以去改進，因為其實呢家咧坊間有好多嘅手機穩定器咧，呢個頭咧都係可以做到360度轉噶啦。好啦，第三個問題咧就係下面啦。嗱，佢咧淨係得個 Type C 頭，咁咧就冇3腳架頭啦。咁啊，亦都冇得外置插咪啦。如果你要插咪嘅話咧，又要需要買一個額外嘅 adapter。咁呢樣嘢咧，我覺得係可以做好啲咧。你送埋俾人啦，你開個窿俾人啦，唔好以人哋加咗嚿嘢咁麻煩啦。好啦，到最後啦，我想講下對 Osmo Pocket 嘅評價。嗱，首先其實 DJI 咧今次做得非常之好啊。佢出咗一支咁細咁迷你嘅穩定器啦，連埋鏡頭啦，絕對咧係可以取代晒所有呢啲咁嘅手機穩定器啊。因為呢啲手機穩定器咧就比較重啦，體積比較大啦 ，set up 又麻煩啦，開機又麻煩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已經唔會再用呢啲穩定器噶啦。好啦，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會討論啦，喂，其實GoPro 好啊，定係 DJI Osmo Pocket 好咧？嗱，我都同大家講，根本上咧係兩樣唔同嘅 product 嚟噶。GoPro 呢啲係叫 action camera。佢最主要用途咧就係去俾你玩運動啦，可以做滑雪啊、游水啊、跳傘嗰時用㗎。反而呢啲 Osmo Pocket 咧，首先佢唔防水先啦，二來佢呢個鏡頭呢個 gimbal 位咧應該係極之脆弱咁，所以如果你帶去滑雪咧，你一撲咧基本上一定爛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做運動嘅，買翻 GoPro， 加上 GoPro 嘅field of view 咧係闊好多咁，所以影啲景咧做運動嗰時咧係靚好多嘅。好啦，大家睇到啦，嗱，呢家呢個咧就係 GoPro 嘅畫面啦，咁佢就絕對係歪好多嘅。咁 Osmo Pocket 咧就太窄啦，咁我頭咧都比較大，咁所以咧如果玩 action camera 方面咧，咁就 GoPro 咧就絕對值得推介嘅。好啦，咁呢一個 product 係適合咩人用咧？咁我覺得就適合啲旅遊人士用啦，咁我出外拍片啊方便啦。二咧就係啱啲小朋友嘅家長用啊，咁啊因為佢體積比較細啦、輕巧啦，二來咧佢開機時間快，咁所以絕對夠時間俾你捕捉小朋友嘅一舉一動嘅。好啦，到最後啦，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咧，可以下面留個 comment 俾我，或者 Instagram 度揾我都得嘅。最重要咧就繼續支持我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拜拜。